好，咁啊參觀麥花臣一間中高層嘅 A 室，688尺，開放式廚房。咁啊個廳咧都正常 size 嘅。咁個特色咧就係睇個主人房係超大嘅。咁呢邊望翻太平道、勝利道、自由道呢邊啦嚇。咁啊望到雖然見到火車橋呢邊啦，咁但係因為都有隔音屏同埋都算高層，咁啊聲音亦都非常之清靜啊算咗。咁啊廚房一應俱全啦，蒸焗爐啦、電爐啦、4個頭啦，咁一個設計幾靚嘅抽油煙機啦。咁呢度咧就2間房，咁呢間細房其實都有應該大概70尺嘅。咁啊廳房同樣都係望翻太平道嗰邊，咁有個距離，咁都有個空間感都幾好嘅。咁而家個時間就大概黃昏係嘛，望到一個日落嘅餘暉，咁啊連帶一個衣櫃都。咁呢度咧走廊有個幾特色嘅凹位，咁可以擺一個到頂嘅衣櫃啦，或者擺啲特別嘅訂咗一個特色櫃儲物嘅。咁另外一個客廁啦，客廁企缸嚟嘅。好啦，咁啊聽到主人房過百尺㗎，起碼都應該會有112尺。咁呢個特色就係佢600幾尺兩房，所以佢大喺個主人房。另外就最有特色就係雙廁盤設計啦，咁啊唔使爭洗手盤啦，繁忙時間嗰陣時。咁啊浴缸嚟嘅。